Hello， 大家好，我係 Muse。今日咧已經係嚟到2023年嘅12月31號。我記得我喺2019年開始咧就做呢個年度嘅 Look Back 回顧，所以咧喺2020啦、2021、2022咧，我都堅持每一年都去做呢個回顧。過去嘅一年咧，對我嚟講都係一個好特別嘅一年。對於攝影嚟講，都係一個幾大嘅一個衝擊嚟嘅。就係我哋踏入 AI 嘅年代啦。AI 當然唔係淨係2023年先出現啦，但係佢哋嗰個 AI 嘅進步咧，的確係造成一個好大嘅一個衝擊嘅。尤其是喺我創作上面啦，同埋喺我嘅後製上邊，係有唔少嘅一個幫助嘅。當然有好多人去睇 AI 就會覺得佢哋嚟搶飯碗啦，佢哋改變呢個世界，令到好多嘢都冇價值啦。失去咗好多，即係好多人會因為咁而失去咗工作嘅機會啦。當 AI 興起嘅時候，有好多人就嘗試去玩啦，就係用 AI 由零開始去創作咗一啲無厘頭嘅影像出嚟，而呢啲影像咧都好搶眼球嘅，係好吸引人嘅。咁但係慢慢大家可能即係睇得多咗啦，睇得多咗啦，又或者自己做得多咗啦，即係都覺得開始冇乜意義嘅，因為純粹係打一堆字，跟住產生影像。可能開頭係會有一啲滿足感同埋刺激嘅、開心嘅。咁但係我覺得呢一樣嘢同攝影其實冇乜大嘅關係。咁所以對我嚟講咧，我冇乜特別感覺嘅。但係 AI 嘅發展咧，的確令到我嘅後期製作咧，可以做到一啲我以前覺得冇辦法做到嘅嘢啦。例如執相咁計啊，即係有啲嘢我係即係以往頭髮唔得就搞唔掂，執唔翻嘅。係咯，有一啲地方其實係要人手去 touch up，其實係好難 touch up 得靚嘅。咁但係喺 Photoshop 嗰個 Generative Fill 咧，係的確好厲害咁，喺局部嘅地方，真係喺人手唔係好咁容易搞得掂嘅地方咧，係佢可以輕易幫我解決。咁所以喺後製方面咧，可以令到我作品係可以話達到更加完美。我覺得係一件好好嘅事嚟嘅，亦都係因為 AI 嘅進步啦，令到我個 workflow 咧的確係快咗好多。係啦，呢一樣嘢，我覺得喺2023年裏邊，對於我攝影或者喺我嘅工作上面嗰個 workflow 咧，影響得最大。至於器材方面，我從來真係一直都唔覺得話我買咗啲咩器材又會令到我啲嘢唔同咗啊，令到我嘅作品靚咗啊。其實就真係冇，真係冇。咁當然我今年係有買咗些少嘅器材啦，我之前有分享過買咗兩支Godox 嘅閃光燈嘅，不過就係嗰段影片影咗一次之後，我就到而家都未用過啦。同埋我買咗個Osmo 嘅 Pocket 3啦，Action 4啊，係咯，買咗呢啲少少嘅嘢咯。買嘢我覺得係你每年都會買嘢㗎啦，咁至於呢啲嘢對於我嚟講咧，就只不過係一啲娛樂性嘅嘢居多啦。至於我自己嘅創作上邊咧，我自己嘅作品上邊咧，一直以嚟都係執着喺你嗰個思維方向，係比所有嘢更加重要嘅。咁所以今年裏邊咧，我自己都 keep 住有一啲唔同嘅創作。今年嘅作品裏邊咧，唔算係好多，即係相比以前嗰幾年咧，我今年嘅作品真係唔係話好多。咁但係都有一啲作品我自己係印象深刻同埋中意嘅。咁喺呢一度咧，就先同大家分享一下我今年自己係比較叫做比較滿意、比較中意嘅作品啦。往往呢啲作品咧，可以講大部分，可以講接近全部，其實都係一啲冇計劃，同埋係非常即興，因為往往你最中意嘅嘢並唔係話你要做得完美啦，又或者係計劃做到最好，又或者你個團隊係最勁，揾最好嘅化妝師啊、髮型師啊、最靚嘅 model 啊，呢啲嘢對我嚟講係唔係擺喺最前嘅嘢咯。咁呢張咧就比較真係叫做近期少少啦。喺12月嘅29號我都有影咗一輯相，但係嗰輯相咧我就
未有時間印出嚟。咁啊，純粹喺呢一度俾大家分享一下啦。其實嗰輯相係純粹即興嘅一個合作嚟嘅啫，就冇話一啲咩創作。但係我覺得幾張相咧，我自己都覺得係中意嘅，幾好睇嘅。咁啊，另外咧就係叫做早幾個星期，早2個星期咁樣啦，就影咗呢一輯相。我自己咧就認識阿 Daisy 咧都好長時間。坦白講，我同佢合作真係叫做約佢影相咧，係真係影過2次嘅啫。咁我其他嗰啲作品喺邊度嚟嘅咧？其他嗰啲全部都係上堂嘅作品。好多時我自己嘅作品從來都冇係需要好周詳嘅計劃，或者係最花心血嘅作品就一定係最好嘅。我覺得喺咁多年裏邊咧，我得到嘅答案咧就係唔係咯，反而係你嗰個想法同埋你當時用你當刻可以做到嘅嘢去成全嗰樣嘢出嚟。咁呢一張咧就係近期我自己都中意嘅一個好即興嘅作品。咁至於今年嘅其他作品咧，就好多都係一啲上堂嘅相嚟嘅，即係簡單講，即係話上堂嘅一啲示範，一齊同同學一齊拍攝而一齊去製作嘅嘢。好似呢一張咁樣，呢張喺以前分享過啦，呢張應該係年頭㗎啦，就美人魚嘅一個 workshop。就同大家一齊影啦，影完之後咧，就好似有2日定3日時間係同大家一齊執相嘅，即係一齊去完成呢一張作品出嚟。上呢類型嘅堂咧，我從來都唔會話自己去先做一次嘅，即係有好多人係先整定先㗎嘛。即係你畫畫，我自己畫定咗一幅，跟住就即刻拍，跟住再做一次俾你睇咁解。但係其實我係冇嘅。咁所以我自己有時我就當上堂有啲作品就係我即興爆出嚟嘅嘢，而我自己有啲都好滿意嘅，嗰啲我自己都有唔少呢一類嘅作品，我自己好中意嘅。呢張就係其中之一啦。由於上堂啦，咁所以模特兒咧係着泳衣嘅。咁唔會話過度性感啦，上堂就咁，所以咧基本上好似咦着泳衣好似怪怪地喎，但係唔係嘅，出咗嚟個效果我又覺得又幾好睇喎。咁所以呢一張相無論光線同埋後製嗰方面，其實我覺得雖然係上堂嘅相，但係我自己都非常中意，非常滿意。呢一張相咧就係阿 Jenny 啊，我哋其實咧都係冇咩特別。即係夾定一定要做啲乜嘢，同埋我自己亦都唔知道我做唔做到，只不過係一個純粹構思，係諗住用一啲咩方法去做到呢一啲嘅質感嘅嘢出嚟咧。因為呢啲唔係一件衫嚟嘅，我之前喺其他影片度分享過啦。咁呢一啲係一啲墨水嚟嘅，咁所以我呢一張相都係一個叫做我喺以前從來冇做過嘅嘢咯，算係一個叫做自己嘅一個突破，就係突破去嘗試一啲之前自己冇做過嘅嘢咯。呢張就係即係其中一張我自己都好中意嘅呢個結果。咁啊 Jenny 咧就今年去咗英國進修啦，咁啊希望佢生活愉快啦，希望佢2024年翻嚟香港嘅時候咧，我哋繼續再合作另一輯更加滿意嘅作品。咁呢一張咧都係我今年年頭嘅時候嘅作品，我自己都中意嘅。精靈嘅作品咧，其實我一直以嚟咁多年咧，我自己都係好中意嘅。咁所以我間唔中咧就會整一張，間唔中咧又會整一張。我啱啱年尾嘅時候咧，都整咗2張，陣間再同大家分享。咁呢一張咧都係今年我自己一張中意嘅作品。我自己咧其實係好中意樹林嘅，我好中意綠色嘅其實係。但係我平時又唔多用呢個綠色，因為綠色要用得好係好難嘅。但係咧，我自己係好中意樹林啦，同埋好似呢一啲青苔啦。我個人係好中意呢啲嘢嘅，所以我好中意冰島，冰島好多。咁但係當然啦，樹林冰島就冇啦。咁但係我好中意樹林裏邊嘅呢一種背光產生出嚟嘅感覺。我成日會將我自己咧一啲心目中好中意嘅一啲影像畫面咧，希望可以成傳出嚟咯。因為如果你話真係要全世界走去揾咧，坦白講你都唔係咁容易揾到一啲實景係咁嘅樣嘅。咁另一張咧都係 Scarlett 啦。今年年頭應該係2月底嘅時候咧，係去澳門做工作坊嘅時候嘅作品。
呢張都係我今年裏邊咧其中一張我自己好中意嘅相。我好中意呢啲紗嘅形態咯，因為呢啲本身唔係一件衫啦，同埋需要好多同學幫手去掹啦嚇，同埋要揈啦，要加上Scarlett 咁啱呢個表情啦。其實我覺得好多嘢都係一瞬間，真係一瞬間，要俾我嗰一下，又可以中 focus，又中燈光，又俾我撳到嗰下。其實我覺得攝影我最開心嘅就係去捕捉呢一樣嘢，而唔係純粹撳掣啦，又唔係純粹話影 model 啦。其實我就係覺得咯，一班人去合作做一件事咧，我覺得係好難得嘅，因為我可以肯定我一個人做唔到嘅，我加模特兒兩個人都做唔到嘅，加埋化妝師都做唔到嘅。即係有啲作品係真係需要更多嘅人手可以達成，有啲嘢就可以靠自己。咁所以呢一張相，我覺得係唔容易達成出嚟，係因為有多種嘅因素喺裏邊咯。咁加上咧喺7年前啊，我去澳門開工作坊，喺呢個地方影過一輯相。嗰幾張相我覺得唔夠滿意，所以我7年之後再喺澳門開工作坊，去同一個位置影咗一張我自己好中意嘅作品。大家有冇印象呢？呢張都係我今年裏邊叫做一啲意外嘅驚喜咯，就係我從來咧冇諗過影呢一類嘅相嘅，因為唔係咁容易影得好中意嗰個味道。所以今年咧唔覺意影咗呢一輯相，我自己係好中意嘅。而呢一輯咧就係啱啱早1個星期完成嘅，都係即興拍攝。咁模特兒阿沙日咧，我自己都好耐冇見過佢啦。咁一齊再合作嘅時候咧，大家都喜歡做一啲創作多過就咁純粹影靚女相咯。的確唔同類型嘅模特兒咧，都會有唔同類型中意嘅嘢嘅。有時你睇模特兒佢自己個 IG 裏邊啊，你睇佢自己啲相好清新啊，係咯，影嚟影去都係一啲好靚女嘅相啊。但係其實佢自己原來係佢中意一啲創作性嘅相，又或者唔係下下都一定要話好甜美嘅面孔啊，即係未必係人人都中意嗰一種方向。所以有時咧睇人哋個 IG 啊，睇人哋 Facebook 啊，你永遠唔係好了解得到佢到底佢背後佢真係中意啲乜嘢咯。因為始終可能 IG 放出嚟嘅嘢就係希望大眾比較中意嘅嘢啦。咁但係可能佢本身裏邊佢自己都會有更多唔同嘅可能性，佢會中意嘅。咁所以有時一遇到呢一類嘅朋友咧，就會特別啱傾，因為啱 channel 啊。咦係喎，靚女嗰啲相我都中意，都 OK 嘅。咁但係唔會話淨係獨沽一味，淨係影嗰類嘢啊嘛。咁所以我覺得更多可能性咧係令到你睇嘅嘢闊咗好多，同埋當你第日去思考唔同嘅嘢嘅時候咧，你都會更加多方向、多方面去思考，而唔係話咁樣算唔算係人像相啊？咁樣算唔算係攝影啊？合成都只不過係一個部分嚟嘅啫嘛，即係攝影都係一個部分嚟噶嘛。即係雖然呢張相係合成，亦都合成得唔少，咁但係都打咗成5支燈嘅，比起好多平時影嘅靚女相，打嘅燈或者花嘅心機時間其實係唔會少，相反可能更加多，同埋更加難啊去達成呢一樣嘢。咁所以呢一張咧係今年年尾就係無端端多咗一張我自己都好中意嘅相嚟嘅。另一張啦都係好隨心。好隨心影嘅時候咧，我哋試咗幾個唔同嘅動作嘅，有啲咧佢手攞住啲嘢啦，有時係啦，幻想下睇下前邊係啲乜嘢咧，我都唔知啊。我記得呢一張應該係最後嗰個 shot 嚟嘅，揾素材都唔會揾到一隻翼係即係咁啱係咁樣打開咯。咁所以咧，我都係揾一隻好正常嘅翼而去distort，去令到佢變成呢個形態。
你張相係咪有需要放咁大去睇呢？又或者每一樣嘢都要睇到極度仔細呢？我覺得如果你係 A3 加都睇唔出一啲破綻嘅話，其實我覺得呢個作品對我嚟講已經係好成功㗎啦。一張相唔係下下話影出嚟就要攞嚟聞啦，又要攞嚟睇啲成像質素啊。而家數碼年代其實真係差極有限嘅。加上睇下你點樣去運用光線啦，同埋一啲修圖嘅技巧啦，點樣可以唔破壞咁多 pixels 之下去進行修圖啦？呢啲係需要學習，而唔係不斷去睇器材點樣去令到你張相又 sharp 又利又靚又正咁點樣？即係呢樣嘢，我覺得係唔會達成我嘅作品嘅結果嘅，係因為呢樣嘢唔會係一種感受嚟嘅，呢一種係純粹你個影像嗰個畫質嚟嘅啫嘛。咁所以呢樣嘢對我嚟講唔係話太重要咯，咁所以我挑選我嘅作品嘅時候，亦都唔係因為呢一張相話又 sharp 又利啊，連面毛都睇到啊，每粒毛孔都睇到啊，啲光線又點樣靚啊。其實我平時去判斷我自己嘅作品，我其實唔係好睇呢啲嘅。雖然有好多朋友會睇我作品，會睇我啲光線啊，但係其實我自己我會執着，但係我唔會因為呢啲嘢而去挑選咯。咁呢張呢，就係今年其中一張好鍾意嘅作品嚟嘅。到呢張啦，呢張呢又係聖誕節之前一日就即興產生出嚟嘅。呢張相我記得係阿 Chloe 咧上堂之前幫我影嘅，即係我都好似今年冇乜約過阿 Chloe 影相。咁啊，但係呢，通常都係一啲上堂嘅相。咁呢一張咧上堂之前可唔可以幫我影一張啊？咁樣大概咁樣都得㗎啦。大概咁樣咧，我哋都影咗成大半個鐘。因為好多角度嘅問題啦，點樣可以做得好睇啲？有啲作品喺邊度 inspire 過嚟咧，就係一啲人哋嘅畫咯。我都唔知喺邊度睇到一啲畫係咁嘅樣嘅，但係點樣可以用一個真人可以達成到類似嘅感覺咧？有時我係比較喜歡從呢個方向去啟發自己咯。有時影咗出嚟，我自己都會覺得係喎，又幾得意喎。即係如果用真人去產生呢一樣嘢嘅感覺嘅時候，所以有時我覺得人像攝影並唔係下下都一定要係好貼地嗰種影法，即係話你一定要見乜人影乜咯。我見到係咁就咁噶啦，最多咪運用大光圈啊，或者呢支鏡頭啲散景靚啲啊，唔好諗太多嗰個方向咯。可能我自己唔好諗太多呢啲器材啊、鏡頭啊呢啲嘢個方向去產生影像咯。我產生影像係好多個渠道，係好多樣嘢去令到人產生感覺嘅，唔係下下都純粹鏡頭啊、純粹 filter 啊。即係我覺得有更多嘢係可以去配合集成一樣嘢，去達成一樣新嘅畫面，一個影像出嚟。好啦，咁作品咧其實仲有好多，我就唔係每一張都有打印出嚟。咁有啲作品咧我自己都係好喜歡嘅。咁我喺呢一度咧就同大家分享幾張我冇打印出嚟，我自己又好中意嘅作品啦。今年咧，除咗喺攝影嘅教學上邊會有多少嘅轉變，今年去咗幾個地方做工作坊嘅，澳門啦，去咗美國啦，去咗馬來西亞啦，去咗冰島啦。對我嚟講，喺一年裏邊去到幾個地區國家去做工作坊，對我嚟講唔算少㗎啦。即係以喺過往嚟講都好啦，即係喺疫情前都好啦，一年其實都係去3個左右。喺今年我可以去到4個地方，亦都係持續全年係舉辦唔同類型嘅工作坊咧。我覺得係已經係我自己好滿意嘅一個成績嚟㗎啦。雖然今年疫情過去，回復正常生活咁樣啦，上工作坊嘅同學係相比早幾年係少咗嘅，咁但係我覺得今年我自己喺教學方面嗰個成績可以叫做對自己有一個滿意嘅交代，我覺得好滿意嘅。咁除咗今年嘅去外國做工作坊啦，今年亦都有馬來西亞攝影師嘅專程飛過嚟香港上我嘅1對1課程啦，私人課程，都好開心嘅。
咁另外咧，仲有一位好特別嘅同學嚟到跟我學習攝影嘅，就係一位好著名嘅音樂監製啊，歐丁玉先生。唔知道大家嘅年紀認唔認識歐丁玉咧？但係我相信你唔認識佢都好啦，你一定聽過佢所監製嘅音樂。我自己咧細個就一路睇住唱片，就睇住佢嘅名啊，睇住電視啊、啲雜誌啊，周時都會見到佢嘅蹤影。咁啊，冇諗過嚟到2023年，會有機會同歐丁玉先生見面，同埋大家係交流攝影上面嘅嘢，我覺得係好開心。傾偈上面，我哋亦都有些少交流一啲音樂上面嘅即係喜好啦。咁所以呢個都係我今年裏邊啊印象非常之深刻。喺今年嘅2月同3月咧，我就分別去咗澳門同埋馬來西亞嘅吉隆坡做人像攝影工作坊。呢兩個地方咧都真係相隔咗好多年啦，咁所以咧都好開心有呢個機會可以再同大家做一啲攝影上面嘅交流，亦都影到一啲自己好鍾意嘅作品返嚟。順利完成啦，係嘛？有一個嚟到4月份呢，就真係一個好驚喜，亦都係冇特別預計嘅一個工作坊，就係美國嘅工作坊啦。因為喺我自己近幾年裏邊呢，其實我係冇任何嘅即係叫做同外國人嘅一啲攝影嘅交流，所以我係冇諗過美國嘅攝影師都會有關注到我自己嘅一啲作品。咁所以今次美國嘅工作坊呢，就真係俾我嘅一個好大嘅驚喜。尤其是我以往就去過Los Angeles 啦、Charlotte 北卡羅來納州啦、紐約啦，咁反而今次呢，攝影師係叫我去丹佛 Denver， 我係真係連 Denver 喺邊我自己都唔知啊！咁我覺得係好有趣嘅，即係能夠去一次係自己就冇去過嘅一啲地方呢，我自己都印象非常之深刻。咁喺 Denver 嗰度呢，我亦都係遇上佢哋今年嘅叫做最後一場雪。所以呢一個呢，都係我一個好難忘嘅一個體驗啦。咁所以都好感謝丹佛嘅 organizer 啦，好多嘢我覺得係好奇妙嘅。咁當 Denver 嘅 workshop confirm 咗之後呢，就突然間同時間呢，就有另外一個喺三藩市嘅 organizer 就邀請我去三藩市開工作坊，咁我就可以順便完成咗 Denver 之後呢，就飛過去三藩市。我覺得呢一個係好奇妙嘅，好奇妙嘅。因為我自己從來都冇諗過咁快可以飛翻去美國開工作坊啦，甚至可以同時間開到2場嘅工作坊。咁我自己我真係除咗感恩之外咧，我真係諗唔到有啲咩其他可以分享。咁我另外一樣非常之驚喜嘅咧，就係我喺三藩市嘅工作坊咧，入邊有幾位香港嘅攝影師參加。呢個係令到我真係好開心，因為以往真係去外國開工作坊就全部都係外國人嚟嘅啫嘛，咁好難話會遇到有香港人喺當地會參加，咁所以今次遇到呢係非常之開心。其中三藩市有2位同學呢，嚟緊喺2024年嘅2月呢都會參加我摩洛哥嘅工作坊，所以呢非常之期待可以再喺摩洛哥同大家一齊周圍去影相，好期待，好期待。咁美國嘅工作坊呢，即係眨下眼，其實係好似唔係好耐之前嘅事，但係話咁快真係已經係過咗好耐啦。所以咧，美國呢一個旅程咧，對於我嚟講咧，真係喺疫情之後第一次一個叫做一個 long trip 啦，真係叫做飛得比較遠同埋比較長時間嘅一個旅程，我都非常之開心同埋難忘，我一定永遠記喺心裏邊。
喺今年其中一個我自己從來都冇做過嘅一個活動咧，就係 DJI 啦。我自己用 DJI 咧，其實就真係好多年啦，起碼有超過10年嘅時間。尤其是用佢航拍機咧，已經係第11年啦，應該係。咁啊，冇諗過10年之後咧，喺今年咧就 DJI 邀請我同佢哋做一個分享會。咁啊，亦都體驗佢哋嘅最新嘅航拍機啦 ，AF3 啦，大家會睇到我今年喺冰島拍翻嚟嘅一啲畫面啊，都睇到航拍機而家其實係非常之厲害，就係比起我以前一路用咗咁多年唔同年代嘅航拍機咧，而家航拍機真係好容易用，亦都係非常之安全啊！今次咧可以喺佢哋嘅尖沙咀 Parklink 嘅旗艦店度做咗一個分享咧，我自己都好開心難忘嘅。咁今年除咗做呢一樣嘢咧，另一樣嘢令到我自己係都叫做做咗一啲平時冇做嘅嘢，就係攝影攻略啦。大家如果一直有睇我嘅影片咧，你會發現係咦點解會多咗個攝影攻略嘅咧？咩嚟嘅咧？因為大家真係一路 follow 我啦。你會發現我其實係即係都幾自己做自己嘢嘅人嚟嘅，即係無論身邊任何朋友咧，其實係我哋唔會話即約埋去做另一件事啦。唔好講做另外一件事咧，你想約到我食飯都難嘅。其實坦白講，我係唔去任何嘅聚會嘅，即係呢個係我咁多年嚟嘅一啲習慣嚟嘅。咁但係今次咧，攝影攻略Alan 啦同埋Chris 啦。都係我即係呢2年認識嘅一啲新嘅朋友，可以有一啲嘢可以嘗試下合作，令到更多一啲對攝影行業真係有興趣嘅人咧，係可以一齊傾下、探討下，用一啲輕鬆啲嘅模式啦嚇。咁所以咧 Muse 今年都係一啲突破，去嘗試同唔同嘅即係單位去合作。去拍一啲新嘅一啲叫做清談式嘅影片同大家分享，呢個都係我自己從來都冇做過，行出一步突破咯。對我嚟講真係一個突破啦。除咗今年一個美國嘅長途嘅一個工作坊之外咧，另外一個令到我好難忘嘅工作坊就係冰島工作坊啦。冰島一直以嚟咧都係我好中意嘅地方嚟嘅，能夠喺嗰度舉辦工作坊咧，係我嘅可以講係一個心願嚟嘅，我係好感恩，因為呢一樣嘢唔係你話想做就輕易做到，你嗰個付出係好多、好大、好唔容易嘅，即係啊，你要達成呢樣嘢其實係唔係想象中咁容易嘅事嚟。我對上一次喺冰島開工作坊咧係2017年，所以今次咧可以再次喺冰島度做一個工作坊咧，我覺得係好唔容易嘅事，亦都係好難忘，因為今次咧我除咗做工作坊之外咧，我係第一次去冰島嘅 Highland 咧就係一直都係淨係觀望嘅啫，即係睇下人哋哇咁靚嘅，但係冇諗過自己會去咯。咁今次就係大膽啲。就亦都係咧花錢啲，因為你需要一架即係性能更加好嘅一架4驅車，先可以即係叫做大膽啲去嘗試去呢啲地方。所以俾我嘅深刻印象咧，我覺得係好開心啊！即係冇第二句啦，都係嗰句啦，真係好開心。因為我每一次我都係希望去突破自己以往淨係得個諗字。唔實行嘅，即係好似我舊年自己一個人去冰島嘅時候，我明明係好想去 Arctic Henge，好想去北極石陣，但係就因為太遠啦，唔會去，1次唔會去，2次唔會去，去咗9次都唔會去，第10次就去啦。第11次我終於可以去冰島嘅 Highland， 我覺得。就係每一年啊，我希望做嘅嘢就唔係話純粹去重複又重複啦。所以其實我自己覺得人嘅成長、人嘅夢想，其實我覺得係逐步自己成全俾自己。
我覺得係唔係等個天去俾你，有好多嘢要自己爭取，自己去嘗試努力去做咯，去把握啦。冰島之後呢，一直都冇咩特別機會飛出去啦。下一次呢，就係去挪威。今個冬天，我終於嚟到北極。喺《Polar Express》電影裏面有一句說話：我哋都唔知道目的地喺邊，但係只要你決定登上火車就可以啦。12月份我終於自己無端端去咗挪威。從來咧我自己一直都係好想去 Lofoten 呢個地方嘅。咁但係咧我一路都冇資料搜集過，因為其實香港唔係好多人去過嘅。我相信即係香港嘅 YouTuber 真係冇人介紹 Lofoten 嘅，其實係。所以我自己咧一直知道呢個地方啦，亦都係都中意嘅想去嘅，但係我冇諗過到底佢喺邊一度。咁但係今次咧就真係係一個好即興嘅機會咧，我自己終於有機會踏足北極，就係去到挪威嘅北面城市Tromsø，跟住我自己再開車落去羅浮敦群島。我覺得呢一個係一個好得意嘅一個旅程嚟嘅，因為首先就係好多嘢都係冇特別去準備。當你冇準備嘅時候咧，呢個旅程你係特別驚喜。點講咧？特別緊張嘅嚇，即係會有一種開心期待嘅感覺嘅。因為我真係去一個我自己完全陌生地方啦，加上仲要係我自己一個人去啦。呢個感覺係好唔同嘅，好唔同嘅。我自己係好中意冬天，好中意落雪。同埋我自己係好中意一啲童話嘅畫面。我就係覺得哇，呢啲畫面你自己唔揾，自己唔去，其實你係真係冇咩機會去嘅。因為呢啲地方咧，的確係冇咩人係會話無端端會同你去嘅。其實，所以有啲嘢咧係要自己成全俾自己啦，同埋我覺得係要及時嘅。係啊，雖然咧12月就唔係一個旅遊挪威嘅一個好時機，但係咧都係嗰句把握機會時間。我知道12月再落去咧，就天氣一直都唔好嘅，所以咧我就把握喺12月初就好去啦。咁所以的確就好彩，俾我喺 Lofoten 嗰度咧，見到一個好靚嘅畫面。喺呢一日之後咧，就每一日都真係陰天落雪，所以我覺得好多嘢都係把握個時間，把握機會，就可以達成你自己心目中嘅畫面。喺挪威嘅呢一次旅行裏邊咧，我自己好開心嘅就係見到北極光啦。北極光自己其實見過好多次㗎喇，但係你話要睇到肉眼都睇到清晰得咁緊要嘅時候咧，即係光得咁緊要嘅時候，應該咁講。因為其實北極光係光嚟㗎嘛，咁你要見到真係感覺到佢真係哇好光嗰種感覺咧，係真係第一次。因為平時所見到嘅咧，你見到好似雲咁樣咯，即係有啲光照咗上去雲嗰種感覺，就唔係話佢會發光嗰種感覺。咁今次我睇到嘅咧就係佢會發光嘅嗰種感覺，係好開心嘅，好開心嘅，因為我係未試過，我見到嘅影像咧可以就咁用手機可以影得到嘅，又或者我就咁拍 video 係可以就咁拍得到咁清晰嘅，好開心，好開心。我自己一直咧都好隨心，出發嘅時候咧我已經諗見唔到都冇所謂啦。咁但係當我去到羅浮敦嗰度咧，即係嗰隻好靚嘅窗嗰個 apartment 嗰度咧，我見到出邊嘅天氣實在真係好差。喺嗰一日咧，我真係喺個窗嗰度祈禱，我好希望個天可以俾我見到一次好靚嘅北極光喺呢個窗前面出現。我好隨心咁樣祈禱嘅啫。結果嗰一晚咧，亦都望住窗出邊，一直都係咩都冇，甚至個程度係連前面嗰座山都冇咗，即係個天蒙到咧喺前面嗰座山都睇唔到。
你仲點樣諗到要睇北極光啊？你見到座山都未必睇得到佢後邊嘅嘢啦，何況你仲要睇到星星北極光？咁所以嗰一晚其實係，因為我知道之後冇乜機會，咁所以喺嗰一晚咧，我自己一路校住鬧鐘啦，一路睇咯。結果最後俾我影到呢一個畫面咧，我覺得真係都係嗰句啦。我真係不停，真係成世人都真係不停需要感恩。我覺得真係感恩，俾我影到呢個畫面。咁所以一影到呢個畫面之後，我覺得好似我已經去完啦呢個旅行，我嚟影呢個畫面嘅啫嘛，其實係。咁所以咧就我之後再翻 Tromsø 啦，俾我見到一個好好勁嘅北極光啦，我自己覺得就已經係 bonus 啦，已經係真係一個恩賜嚟㗎啦，真係。咁所以我今次嘅旅程咧，可以講係非常之開心，亦都為自己記錄咗一啲畫面。呢啲畫面咧，我一直都好中意嘅。大家會見到我夜媽媽落住雪係周圍行啦。其實呢啲畫面咧，都係我一直以嚟咧好想拍嘅。亦都係淨係得個諗字咯，拍自己，因為從來都係我影人嘅啫嘛。咁所以今次有一個機會咧，為自己記錄咗一啲我自己好中意嘅畫面咧，我覺得係好開心。雖然係要付出時間啦、金錢啦、心機啦、精神啦，呢啲唔係我為客人拍，亦都唔係我幫 model 拍，係幫自己。我會學識一樣嘢，就係愛自己。好多時忽略嘅嘢嚟嘅，有好多人可能會唔中意你，會攻擊你，甚至去作一大堆故事去攻擊你。我選擇嘅係沉默，我選擇嘅係唔同人嗌交，我選擇嘅係愛自己。因為你用任何方式去為自己去辯護，其實係我成日覺得係好多餘嘅，真係多餘嘅，冇用嘅嘢嚟嘅。對我嚟講係冇意思嘅，冇作用嘅。咁但係我覺得喺你嘅人生裏邊咧，花一啲時間去做一啲嘢，除咗人哋欣賞之外，係俾自己。而我而家咁多年嚟一路做緊嘅嘢，其實就係做呢樣嘢咯。咁所以我去一次旅行並唔係純粹我去過挪威啦，我去過邊度咯，而係我好希望喺我自己有生之年係去做一啲嘢係去俾自己。除咗作品之外，我亦都係能夠用我自己識做嘅嘢拍一啲嘢俾我自己。我實在係冇辦法係突破自己幫自己影相咯，我唔係好中意影硬照我自己。但係一個 video 咧，我覺得係我自己拍 video 好多年，但係真係好似冇幫過自己拍片。除咗舊年冰島我拍咗幾個畫面，我覺得為自己記錄一啲影像畫面係一個好有價值嘅一段影片，對我嚟講。喺2020年打後咧，我每一年都會舉辦一個 Christmas seminar。我係好希望去通過某一啲嘅活動，去將一啲正能量啦、一啲信息啦，去傳遞開去。咁所以咧喺過去嗰幾年，雖然疫情啦，我嘅人數唔可以太多啦，亦都唔可以有聚餐啦，所以咧就用咗 seminar 呢一個模式去同大家分享。咁今年咧就終於又有啲唔同啦。今年咧，大家終於可以唔需要戴口罩，大家終於可以食少少嘢，可以講真係近4年真係冇試過嘅嘢嚟㗎啦。有咁多朋友嚟，即係呢個聚會，我覺得係好開心，好開心。雖然2023年好似好快過啦，亦都係好似冇咩做過啲乜嘢啦，但係慢慢諗下。雖然我唔係話每個月都好似以前咁樣，每個月都飛去外國，冇以前咁精彩，但係其實咧，我覺得係依然係做咗好多同以前唔一樣嘅嘢。突破係唔會話每一樣嘢每一個月都要突破嘅，
但係喺過去嘅呢個2023年裏邊呢，相信我已經突破咗好多好多我以往冇做過啦，亦都係好耐冇做過嘅嘢。我覺得係算係我呢幾年裏邊一個比較大突破嘅一年，反而係。雖然早幾年呢，我嘅作品係比較多嘅，但係講突破呢，我覺得好似今年嘅突破呢，相反地係多咗喎，即係做多咗一啲以往冇做嘅嘢咯。每一年睇下一年，我都係唔知道下一年可以做啲乜。每一年都係抱住一個期待，期待乜嘢？期待驚喜。我覺得無論係好同埋壞，所有嘢都係驚喜。我遇到好嘅係驚喜，我遇到壞嘅事情都絕對係驚喜，係你永遠估唔到。咁但係點都好啦，你遇到任何嘢，你都係要積極努力去克服啦，同埋去轉變。每一樣嘢都需要轉變。喺疫情之前，我做緊嘅嘢，行到去疫情嘅時候，有一個好大嘅轉變。喺疫情嗰幾年裏邊，我持續穩定咁去做嗰幾樣嘢，繼續都係教學，繼續都係創作。今年係一個疫情過去嘅一年，轉變都好大。面對生活回復正常嘅時候呢，我相信有好多嘢都係會繼續有所轉變。所以我喺嚟緊嘅2024年呢，的確會重新再拍翻一啲 online 嘅教學影片。實體課嘅工作坊當然持續都係會繼續做啦。咁但係呢，我覺得係可能大家會相對回復正常啦。可能有啲課程可能係 online 學就已經得啦。又或者咧喺 Photoshop 上邊啦 ，Photoshop 上邊未必大家會投放更多嘅時間上實體課嘅時候咧，我可能會需要再錄製多啲攝影同埋一啲後製嘅一啲網上課程俾大家咯。咁呢個都係我暫時嘅諗法啦。生活回復正常，疫情過去，自然大家就會好多節目。學習攝影我從來都覺得咧係一種需要持續嘅動作嚟嘅。無論你係跟老師學又好，自行去用乜嘢方法去增值你自己都好，網上課程又得。其實我覺得係唔會停嘅嘢嚟嘅，唔會停嘅嘢嚟嘅。雖然你未必係每一日即係都有一個導師喺你隔離，但係呢個學習係終身嘅，係終身嘅。我學到而家，我自己都仲繼續喺度學緊嘅。其實學攝影，即係只不過我係喺唔同嘅地方去體會，同埋去得到啟發啫嘛。只不過我唔係話要 focus 喺器材上邊去啟發，因為器材上面係啟發唔到我嘅。其實係咁，所以我亦都係用翻我自己何來啟發我嘅嘢去啟發大家。咁所以我未來嘅方向都係好希望繼續去做更多嘅分享。只不過希望喺一啲唔同嘅渠道，可以令到大家都可以持續學習。咁呢個就係叫做我未來嘅方向。你問我未來會唔會話想去邊啊？想去一啲咩地方突破啊？我從來冇咁樣諗過嘅。就算以前我都冇咁樣諗過，因為地方對我嚟講唔係首要嘅。雖然我會有自己中意嘅，我中意去摩洛哥，我等咗幾年，終於出年又會再去摩洛哥。我中意去冰島，去11次、12次，就算去20次都好啦，都冇關係嘅。喺 studio 都可以影到好好嘅作品，唔係下下都今日要去呢個公園，聽日又要去嗰個公園，後日又要去邊個沙灘，唔係咁咯。更加唔會話我今日影呢個 model， 後日影呢個，大後日影第二個。唔係咁樣去數翻嚟，咁樣係唔會關你即係影出啲咩作品都冇乜關係嘅呢啲嘢，係啊。咁所以我覺得係需要喺多方面去增值自己咯嚇。我自己都係繼續希望喺多方面去增值我自己咯。咁同埋喺2023年裏邊咧，對於我自己學習，除咗攝影以外咧，小提琴我自己已經自學咗第3年啦，即係話咁快，已經大約第3年嘅時間。雖然我中間停咗成年咧，係真係冇掂過。之後咧，我記得喺舊年年中開始咧，就係又 pick up 翻小提琴咁樣咧，就叫做又攞嚟拉下啦。我感覺到自己喺2023年裏邊咧，感覺到開始有啲進步啦。進步係來自乜嘢咧？來自一個啟發。
呢個啟發雖然咧就表面上好似同攝影冇乜關係，但係我都好想同大家分享嘅。喺2023年咧，我終於買咗我第3支嘅小提琴。第一支咧就係一支木嘅小提琴，第二支咧好短時間之後買嘅啫，就係一支電小提琴。因為我覺得自己拉得好難聽，所以我希望買一支電嘅咧，就係拉出嚟冇乜聲嚇，我就可以喺屋企拉，又唔會嘈到人。係啦，拉出嚟又唔會話好難聽咁樣啦，個感覺。跟住慢慢咧，當我認識越多嘅時候咧，就會發現唔得，我真係要學嘅話，唔應該拉電小提琴，因為呢一個音色方面啦，同埋嗰個音準方面啦，各方面啦，都唔係理想嘅。去到今年早有冇半年咧？係啊，我就買咗我另一支嘅小提琴，因為我覺得幾年之後咧，我係時候想買另外一支啦，就係睇下會唔會有啲好啲嘅小提琴，令到我有啲咩嘅轉變。我花咗唔少嘅心機時間去練習我個左手嘅音準嘅問題啦。咁我一直以嚟咧都忽略嘅咧就係右手啦。右手一路都淨係覺得左手好緊要，個音唔準，冇難聽咯，走音咯，一路都淨係諗緊呢一個問題。亦都係諗住換琴啦，冇諗過換弓喎。跟住慢慢一個好重要嘅啟發，就係支弓緊要過支琴，右手緊要過左手。即係小提琴咧，左手就負責音準啦、音階啦，右手咧係負責發聲嘅喎。即係你諗下，如果你連基本發聲嘅能力你都唔識嘅時候，你仲講咩音準咧？諗真啲，呢句説話套落去攝影上邊，如果你連基本你想影乜嘢你都冇嘅呢個思想，你仲講咩畫面嘅質素啊？講嗰啲成像啊，講嗰啲散景啊，咪同我一樣，急住想換一部靚啲嘅琴。咁當然啦，會有一種私心嘅就係一個靚啲嘅琴，會唔會拉出嚟感覺又唔同啲咧？有一種身痕想換琴嘅感覺，同大家想換相機係一樣嘅啫。即係突然間你用神流，你又想買 Profoto， 一樣嘅啫，冇問題啊，冇話俾你買㗎，你咪買咯。我最後亦都係睇咗好多唔同類型嘅琴啦，一啲歐洲嘅琴啊、大陸嘅琴啊，周圍去睇，同大家周圍睇器材一模一樣嘅啫。咁亦都係諗緊會唔會買一支幾萬蚊嘅琴好唔好咧？咁樣啊，真係自己冇錢都買乜鬼咁貴嘅琴，只不過係真係好想體驗下係咪真係有咩分別。結果當然我冇啦，結果我係真係跟一個老師學習。我其實有一個老師嘅，個老師咧我大概上咗6-7堂咁啦，即係3年裏邊上咗6-7堂啊。咁我就去請教佢啦，我累積咗一啲問題之後，我就去問佢啦。關於琴嘅嘢我都有問佢啦。咁結果我買咗我老師嘅嗰支琴嚇，我嘅老師有一支琴咧就係佢教學用嘅。咁我淨係拉過之後，我覺得係已經好好咯喎，係啊，咁所以我就買咗啦。咁反而咧個啟發就喺另一度啦。我買咗呢支琴係同時間買埋支弓，因為當我拉起支弓嘅時候咧，我就發現哇，好緊要，弓嘅唔同比起個琴嘅唔同，個分別更加大，係會令到自己拉得更加穩定，拉得更加穩定，即係話你個發聲更加穩定，更加可以隨心去發出一個點樣嘅程度嘅音色出嚟啦。簡單講，發聲都未搞掂，你個音幾準都冇用，所以一定要同步進行，一定要令到你發聲可以令到你右手去得更加自然，先可以做得更加好。所以咧，我就唔係話買咗一支好貴嘅弓，一支二手唔使3000蚊嗰支弓。咁但係一部琴咧，其實琴一般嚟講真係貴過支弓10倍，
以上嘅。咁同你買相機係一樣，你買相機買鏡頭，其實用唔少錢。咁但係大家到底花咗幾多心機時間去練好你嗰個基本發聲，就係你最基本你想影乜嘢，你個影像係點，你個美感係點，你睇到呢一樣嘢，你見到前面嗰個主角同個背景同埋光線，到底你有咩想法？你有對呢一樣嘢嘅認知到底有幾多？唔好咁快就走去睇嗰個成像結果、畫質，又或者即刻要睇你部相機嘅性能啊、速度啊、追焦啊，呢啲嘢唔係唔重要。即係一個好嘅琴手，梗係有一個好嘅，即係一個叫做利器啊，咁樣先好嘅，係咪先？即係會更加好咧，應該咁講。因為我自己攞住一部自己第一支嘅小提琴，我帶去俾老師，佢攞上手拉，亦都拉一支咧。我嗰支真係平得好緊要嘅弓，係送嘅啫，嗰支弓真係唔好拉嘅。佢就咁攞兩樣嘢，都已經拉得好好聽。其實我嗰刻我覺得已經冇特別需要買一支新嘅小提琴，但係我自己一心已經係好想買一支新啦，所以咧呢一樣嘢已經翻唔到轉頭噶啦。我亦都覺得買一支新嘅琴咧係會令到我更加開心嘅，所以咧我已經決定係會買嗰支新嘅琴。另外我得到嘅啟發就係我需要呢一支新嘅弓更加重要，亦都係呢一支弓反而係令到我嘅轉變係最大。我會攞住呢一支新嘅弓去拉唔同嘅琴，緊要過我係咪一定要攞住呢支新嘅琴？呢個都係一個好大嘅啟發。雖然我知道唔係大家都會玩音樂，但係我好希望大家明白呢一個道理，因為呢一個道理其實套喺好多嘢上邊都一定啱用。所以我話終身學習。我自己雖然學過好多唔同類型嘅嘢，亦都喺唔同程度得到唔同嘅啟發，但可以講去到幾多歲，你都仲有好多嘢可以啟發。點解我中意用我學小提琴去同大家分享呢？因為我學小提琴就好比大家唔識攝影去接觸攝影嘅感覺一樣。如果我用一樣我已經熟得好緊要嘅嘢去同大家分享呢，大家可能get 唔到，我亦都未必完全感受得到，因為我想感受大家感受，就係我都要接觸一樣，我都係初哥，亦都係有相似嘅感受嘅嘢，就係我接觸小提琴，我好享受去重新學一樣新嘅嘢嘅感覺。我喺一個分享會裏邊，我喺聖誕嘅分享會裏邊同大家分享。我就算玩得唔好，我都會自己拉小提琴，拉同大家分享。我係咪一定要做得最好先夠膽攞出嚟同大家分享？唔係，因為永遠都係過程重於結果。雖然結果好重要，每一張作品都好重要，大家睇就睇結果，係嘛？咁但係過程就係你嘅人生。有啲人喺個人生裏邊，永遠都冇辦法做到好似邊一個人嘅作品咁好。坦白講，我可能影成世都去唔到某一啲攝影師，或者我好中意嘅一啲攝影師嘅作品嘅結果，冇得永遠你要同佢比較。我要做到呢一個人嘅結果，我要行到佢嗰條路，可能你做成世都唔得㗎。咁你咪好唔開心咯。但係我唔係咯，我唔會咁諗。我會係享受自己嘅人生嘅過程，就好似我今年去咗冰島，去咗好多唔同嘅地方。我去冰島影咗啲咩作品翻嚟啊？坦白講，我今次去冰島冇乜影到咩作品翻嚟，我亦都冇咩唔開心啊定乜嘢喎。因為我係真係冇諗住影啲咩作品翻嚟喎。因為冰島嘅作品，大家睇我以前好多作品啦。我係開始，我覺得係需要經歷，亦都係。要抽翻一啲時間出嚟俾自己，就係經歷。喺以往呢，我可能全副精神就係去創造作品嘅啫。你從來係唔識愛自己啦，唔識得俾翻啲嘢自己咯。例如我今次去冰島，我係好開心去體驗高地感受。如果我話去乜鬼啊，
再重複再去嗰啲地方，我一定要影到最好嘅作品翻嚟咁樣，可以㗎。呢個就係以前嘅我咯。重複一定要做得好，一定要做得好，甚至帶埋更多嘅人手團隊，一定要去影出一啲咩作品。我覺得每個人都有唔同嘅階段。作品就係話作品咯，係啊。咁但係我覺得喺唔同嘅階段就係去俾自己嘅感受，去經歷你嘅過程。所以喺呢個階段裏邊，我覺得過程一定係永遠係最寶貴嘅。就算我而家去睇返以前咁多年裏經歷做過嘅所有嘢，結果真係唔係最重要。結果係當刻你可能會有人欣賞，但係俾到自己最喺裏邊嘅嘢就係你嗰個經歷。所以喺學習小提琴嘅過程裏邊，我係好開心，得到好多好多新嘅啟發。所以咧，學小提琴就係一個表面去做，亦都係我夢想好想做嘅嘢。但係如果你下下都要睇結果，你邊有咁快咁容易啊？學小提琴係一件好唔容易嘅事，尤其是一個成年人啦，尤其是亦都係一件好唔容易學嘅樂器啦。無論自己有些少嘅底子都好，都只不過係好少少。有好多嘢你都係要重新去認識、認知，甚至去得到啟發。希望大家喺新嘅一年裏邊咧，都一樣可以得到更多嘅啟發，成就自己有更多嘅經歷，亦都有更多嘅包容嘅能力，去包容你身邊唔同嘅聲音、唔同類型嘅作品，亦都係唔同類型嘅科技，我哋包容、接受同埋適應。我覺得有好多嘢都係需要咁樣做，個人生啊先可以持續走得更遠。希望新一年咧，大家都揾到更好嘅自己，一步一步達成你哋自己每一個人嘅夢想。新年快樂！